好，今日同大家講兩組中文字，叫非常同埋極之。咁咧，非常咧，我哋喺英文嚟講咧，好自然咧就會諗起 very。咁但係咧，喺外國人嚟講咧，佢哋嘅英文嚟講咧，水準係非常之高啦。佢哋唔一定用 very 嘅，好多時往往咧顯示佢英文勁咧，佢會用另一個寫法叫 more than。嗱，咁其實點解咧有得解釋嘅喎？嗱，第一句意思就係咧，我非常樂意幫你。咁呢個咧就係解我多過樂意去幫你，即係表示非常樂意啦。第二句咯，我非常願意幫你。咁呢個咧亦都係咁解啦。多過願意嘅，即係非常願意啦。好啦，咁呢兩個咧就係解非常啦。咁如果我哋程度再高啲叫咩咧？咁再高啲咧，我哋咧叫呢個咧叫極之啊，極之。嗱，我係極之樂意幫你。咁我哋用一個新嘅結構，呢個新嘅結構叫咩咧？叫 not 加比較級。咁我哋試下睇睇，頭先我哋話極之願意幫你啊。咁呢個意思即係話咧，我唔止係快樂啲咁幫你，而係極度快樂幫你，即係極之快樂幫你啦。嗱，同樣道理，我哋去另一個啦。通常咧喺 oral 嚟講，啲老師成日都話我完全贊成你講乜嘢，咁啊，佢教佢哋會用 I extremely agree with you， 又或者 I totally agree with you。咁其實呢個寫法咧係有另一個表達方法嘅，就係又係用翻頭先我教嘅你呢個叫 not 加呢個比較級。嗱，好似呢度嚟講就係啦，我唔止係贊成你多啲，唔止贊成你多啲，而係十分贊成你。咁所以因此咧，你可以寫成咧 I couldn't agree with you more。咁由於咧即係我哋講嘢嘅時候咧係同對方講啦，咁所以既然係同對方講咧，呢個 with you 咧我哋可以省略嘅，我哋就咁寫話 I couldn't agree more， 咁即係表示咧係十分贊同啦。嗱，咁所以因此咧，我哋咧就睇翻咧，其實如果咧喺 DSE 啦想攞高嘅成績咧，佢好注重係用字嘅。嗱，譬如話，如果你淨係話very willing， 如果你唔識用呢個 more than willing， 咁就蝕底咗啦。就同樣道理，如果你用 extremely， 人哋咧係用 couldn't be happier， 咁人哋咧就會高分啲啦。